啱啱留言嘅啫，問我哋喺泰國自駕遊係咪好難嘅？咁其實係咪真係咁難呢？梗係睇我哋今集啦。上集同大家快閃曼谷，由布吉島揸車直飆去曼谷之後，我哋做咗啲咩啦？而喺影片嘅下半部，我哋先至入正題，就係要提大家到底喺泰國自駕遊有冇啲咩危險嘢啊、恐怖嘢會出現嘅呢？而且大家都睇得咁開心，我諗你哋都唔介意陪我由曼谷返去布吉島噶。好啦 ，Let's go！ 如果想移居、想辦簽證、精英簽證或者退休簽證，都可以揾我幫手嘅。我已經幫助超過8名嘅網友申請退休簽證噶啦，唔好猶豫啦！想過嚟泰國退休嘅話，即管電郵俾我啦。我哋嘅心得呢，就係最好早啲出發啦，唔係條公路呢都有足夠嘅光線嘅，日頭白白又可以睇下風景啦，又安全啲啦。泰國嗰啲貨車呢，我自己感覺好似24小時都行車咁啊，因為夜晚我哋幾夜去第二個省都好啦，都會見到貨車嘅。咁我覺得朝頭早安全啲咯，夜晚始終路燈唔夠呢，個安全度係爭啲。今次嘅旅程，我哋其中一個省呢，就會經過春蓬嘅，咁春蓬呢一度呢，就係其中一笪喺泰南呢一邊種植貓屎咖啡出名嘅地方嚟嘅。因為之前有網友問過，知唔知道泰國邊一度種貓屎咖啡㗎？咁你可以留意下春蓬省呢一個地方。試下啦，貓屎咖啡啦，嗰啲嘢點種出嚟唔係有貓屎咖啡製造。咁啊係。咖啡㗎。製造貓屎咖啡豆嘅地方啦，應該咁講。喂，前面呢一度有機會可能飲貓屎咖啡喎。春蓬府機場係有個內陸機場，咁春蓬係一個好大嘅省嚟嘅。有網友問，啱啱留言嘅啫，問我哋喺泰國自駕遊係咪好難嘅？咁其實係咪真係咁難呢？我哋認為比想像中容易嘅，跟住個 Google Map 就得㗎啦，基本上都係準嘅，而且咁當然要加自己少少經驗啦。喺泰國玩自駕遊最緊要就梗係首先你有冇買保險先，大吉利是有咩事，梗係要有份保險墊底啦。咁好多大嘅省呢都有 Bangkok Hospital 嘅， Bangkok Hospital 裏面呢又唔係每一個醫院都有翻譯嘅，只係大省先至有嘅啫。咁但係醫生一般都識講英文嘅。仲有要留意嘅呢就係啲油啦，差唔多時候呢，我哋就會入油噶啦，即係唔會行到咁盡嘅，可能行一半就會入油噶啦，或者1/3啦。如果真係要去洗手間嘅呢，亦都好容易嘅啫，因為所有嘅油站都一定有洗手間。肚餓嘅話呢，如果架車冇嘢食都唔緊要嘅，油站補給啦。喺呢一度自駕遊最開心嘅呢就係油站總有一間喺左近。咁阿凡而家揸緊車啦，咁之前呢我就問咗佢一啲心得嘅，佢就話最緊要唔好同貨車司機玩遊戲，唔好貼佢哋個囉柚。有時啲貨車司機呢開得離奇快嗰啲，唔知係咪食咗藥啊，食咗大麻啊，做過啲咩嚟嘅，咁嗰啲就要遠離佢啦，盡量唔好挑釁佢啦。一挑釁佢，特別夜晚啲司機呢就好猖狂嘅。交通標誌嗰方面呢，喺泰國玩自駕遊呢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轉左轉右我哋都係睇嗰個 logo 啦，一睇就明㗎啦。咁但係泊車嗰度呢，就要留意啦。如果路邊呢個駁位呢油咗白色同埋紅色間嘅呢，就記住唔好泊車啦。嗰啲係嚴禁泊車嘅，即使冇警察都好啦。最好就唔好泊啦。如果黑白間呢，就可以泊車嘅，不過個大前提係你唔會阻住人咯。咁因為黑白間嗰啲呢，就係俾個寬容度你，如果你唔阻住人之下呢，你就可以泊定架車喺嗰度嘅。咁如果離開曼谷呢，去到外省呢，自駕遊真係要小心啲咯，因為有時有啲車呢都開得幾快嘅，同埋都唔係好跟嗰個線嘅，即係周圍雪嘅。
咁啊自己要執生咯嗰啲位。咁通常自駕遊之前係咪要計劃好好呢？其實我都唔係嘅，但係我會大概知道去邊個省有咩目的地咯。咁如果點對點中間呢，隨時會停，隨時見到啲咩景點呢，其實我哋都會照停，或者係過夜添。咁亦都會試過嘅。自駕遊最大嘅樂趣呢，就係遠離煩囂啦，見唔到啲石屎森林。我哋呢已經揸咗成4個鐘啦，起碼離開咗曼谷之後呢，其實沿途都係見到一啲好似西貢啊，我哋香港半山啊嗰啲感覺咁。可能好多人會覺得泰北嗰邊好靚啊，上山落山全部都好綠化，其實泰南呢邊呢都係噶，而且仲多咗一樣嘢呢，就係好多椰子樹。泰國好興呢啲重要嘅景點呢，會喺公路上面有個牌嘅，話俾你聽附近有咩景點嘅，同埋你過省之前呢，嗱，好似而家咁，我哋進入另一個省呢，就會見到泰王噶啦。咦，一入嚟，哇，好急啫，大佬啊！哇，西到我啊！咁今次我哋由曼谷去布吉，而家係入第4次油啊！今日入第4次油啦，每公升呢就36.95啊，而家就入咗690克。大家可能問呢，如果啲 network 唔好呢，行下條路斷咗點算啊？咁我哋就未試過嘅。不過去到曼谷嗰啲天橋底呢，反而呢就會嗰啲信號會延遲啊，所以自己呢出發之前最好大概睇一睇條路，有個 idea 係邊啲位啊，咁樣即係唔會咁驚咯。如果個信號延遲咗嘅話，咁我哋自己呢有用 AIS 又用 True， 全國都通行㗎啦，未試過行下斷網嘅。通常 PTT 嘅油站呢就有七仔同埋亞馬遜㗎啦。如果想幫自己補給下嘅呢，就揾 PTT 啦，同埋啲油費會平啲嘅。同埋我建議呢，如果行車行咗5個鐘啦，即係最盡啊，最好都要落車喐一喐，去下洗手間又好，做乜都好，總之要喐一喐。唔係呢，我哋試過呢，夜晚反而會腳痹手痹啊，因為年紀大呢，真係要喐一喐嘅。油站嗰啲洗手間呢，都幾企理乾淨，着啲鬆身衫，搽埋防曬，因為喺車度呢，焗住坐喺度曬太陽。其實呢，近年好多外國人移民去泰國，我估大家都知啦，特別係俄羅斯人啊，其實瑞士都好多㗎，唔少㗎。咁我發現呢，去到好多補給嘅地方呢，其實都多咗好多外國人嘅。即係無論你去邊個省，好似而家我哋喺春蓬呢個省咁啦，都叫係撩楞啲偏僻啲，咁但係我都見到外國人咯，係咯。咁泰國啊真係好國際化嘅，而且係越嚟越國際化。嚟咗泰國成7-8年，見到樣樣嘢仍然覺得好有新鮮感咁喎。嗱，布布可樂喺邊啊？補給翻啲熱水先，好開心。4點幾到6點幾，其實先係最西斜最晒嘅，可以去埋班嘅新出。而家距離我哋嘅目的地仲有5小時49分。泰國都係右軚嘅，咁同香港一樣啦。同埋咧，泰國揸車嘅禮儀咧，就係如果司機同你閃兩嘢，即係叫你可唔可以讓一讓佢啊咁。跟住同埋響安方面咧，就要留意啦。泰國呢一邊係極少響安嘅，除非佢不滿你嘅啫，又或者你 cut 佢線啊，又或者有危險啊，咁嗰啲好極端嘅情況，佢哋先響安嘅，否則一般嚟講都唔響安咯。如果喺曼谷揸車嘅話，最頭痛呢就係塞車啦。如果唔想塞車，就要行收費嘅高速公路啦。如果喺在地生活嘅網友呢，都可以考慮申請 Easy Pass 嘅。不過講真，去到外省呢，就真係冇咩用啦。所以我哋自己呢都冇去申請。
而且喺 Google Map 嗰度，其實你可以揀行一啲不收費嘅路段嘅，咁就可以避開一啲收費嘅高速公路啦。而家已經係黃昏啦，由今朝7:09出發，行到依家呢，大概行咗10個半鐘啦。沿途啲風景呢，唔係話變化好大嘅啫，都仲幾精神喎，呢條友捱得下喎。咁啱啱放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再睇一睇時間呢，就發覺仲有4個鐘呢，就可以返到屋企啦。咁我哋屋企呢，就喺布吉島嘅市中心嚟嘅，唔近巴東嘅。咁呢個 trip 呢，我諗都係一個創舉嚟嘅，對於佢嚟講。因為呢，連續揸咁多個鐘頭車，真係唔簡單嘅。係啊，一日內最長嘅距離，又最長時間咯，真係。係咯。長途賽。俾個 like 你啊！好 enjoy 喎。大家如果支持佢嘅話，快啲撳個 like 啦，撳個 like 支持下佢啦。都幾 enjoy 喎，因為個沿途啲景雖然唔係大變化，但係靚。之後真係要親眼先見到，影都影唔到呢啲嘢，變化。同埋嚟到泰南呢邊呢，啲樹係特別高啦，啲奇形怪狀啊，好似啲千年大樹咁呢，喺個路旁嗰度呢，真係會覺得好震撼嘅。反而喺芭提雅嗰啲樹呢，又高位嗰啲人啊。係啊，乾枯咗啲啊！今日我睇到有一棵差唔多去到成10樓咁高，真係好誇張。即係啲大自然環境係好正咯。呢條路都叫做多街燈噶啦，成7點鐘呢啲路燈都唔開。所以行呢啲一定要 check 所有燈。嗱，呢段路呢就係示範冇路燈啦，而家係開高燈嘅。高燈。我唔開高燈根本係睇唔清楚，話唔該你行慢啲啊！呢啲彎位係我唔想啲網友見到我同你一個鏡頭後面鬧交。頭先嗰段路呢，非常之黑啦，又冇街燈喎。我係咁望住個時間，諗緊點解行極呢都好似行得咁慢咁樣嘅。明明已經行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原來都係只不過行咗10分鐘啫。我哋而家去到7:37，其實咧喺泰國差唔多7點鐘咧，成個泰國都係黑㗎啦，入黑㗎啦。行呢啲山路咧，真係要自己調節下個速度，唔好咁快。當然亦都有一啲唔守規矩嘅司機咧喺度穿插，左右穿插嘅。記住唔好爭路。咁呢一套片呢，就唔係咩教學片嚟嘅，只不過係分享下我哋由曼谷嚟到布吉14-15個鐘呢，中間發生緊啲咩事啦，同埋有啲咩感受嘅啫。如果大家揸車呢，務必要對自己負責任先得啦。咁而家呢，仲有2個鐘鬆啲就返到屋企啦。我哋差唔多行咗成9個字啊，個畫面都係咁嘅。見到1字頭啦，而家係8點15分。卒之返到屋企啦，第一件事去7-11買嘢食醫肚啊！如果中意今集嘅就記得俾個 like， 未訂閱嘅就訂閱啦。有朋友最近想去曼谷嘅就一定要分享俾佢啦，係咪先？咁先叫老友噶嘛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